轉啦，都係俾翻我。中場冇審實。係啊，做唔到呢個中場冇咧，屌你老妹中場斷。睇到啦，原來唔可以用腳㗎，冇得俾翻佢射啊，全部俾佢頂啊！係終於入波啦，頭先入到嘅，佢唔得就係頭先得㗎。頭先到。今日守得非常之好。喂，三門，讚今日咧，手頭非常之好。我話唔踢都要讚你啊！我真係佢再抽煙，都可以讚到佢咁撚。幾比幾啊而家？幾比幾啊？抽煙就懟煙俾佢。係啊，冇錯。俾你啦呢個，俾你啦，俾人嚟。僆仔就得，女仔轉身啦呢個波。咁撚辛苦你仲出去？咁你話呢啲波搏咩波啊？係啊！係咯，我最中意搏波啦，叫我去邊度搏啊？成撚日跌落地下，碰瓷啊！而家你。我投票。暫時打和啊！打和啦，唔會收場，打和再嚟個。又鬧多隊，佢個追住啊！鬧多隊好隊。我又頂過嚟哥，三四。唔該曬。埋龍門口嘛。因為槍嗰啲彈後好鬼勁，食到力嗰啲彈後啊，可能好彈啊！個波落嚟啦。我彈彈，我見好多次啊，後生彈得好好力。呢節白衫嘅。頭先屌你攞中場俾人撳緊住，呢撚辛苦啊！追緊跑到，之後成日上唔到波呢啲。上次踢，小偉，好波，一腳，好打，真係你啊！你賺咗啦！都好啊，你老母佢不嬲，佢兩個有咁撚落打咁撚落㗎。佢兩個係咁㗎，屌你老妹，佢唔會出嚟㗎，有咁落打咁撚落㗎。好靚啊，彼得！兩個柱等式㗎嘛，入邊寫費訊啊，入邊。佢兩個係而家兩個。做家先，係啦，俾咗入面啊，出㗎，未出㗎，掉落去俾佢。會唔會佢中撚咗喺度啊？唔係啊，佢應該有意識㗎嘛，預緊咗人嚟俾佢㗎嘛。啱啊！冇意識就唔應該踢波。你咩啊？好似實質啫喎。呢個波一定要有意識㗎嘛。咁你兩個唔係俾你係俾佢啦，咁你都唔俾波咁，你點啊？靚啊！中間啦，中間啦，仔。唉，醒目。識教。推兩嘢先，推兩嘢先。揾明佢嚟攞個波，永遠都係打。係啊！你同我一樣。
係啊，個波嚟嗰時你唔使發你今日㗎，射你今日㗎。頭先中間唔諗，唔係頭先阿國美輸咗啦幾球？你有冇頭先中間俾人壓嘅？國美咧救咗幾多球啊？你依家幾撚舒服中間？你有冇頭先喺中間俾人壓撚住嘅？係啦，阿志係企喺度揸住條腰。自介頭先應該上啦。攬上去啊嘛，咪咯企喺度。唔係喎，如果俾我，可以甩咗俾高過佢。我諗佢攞咗波咪唱歌。俾我而家打2個後都夠啦。係啊，關鍵我手冇攞手咗呢個。你嘅神速點啊？你一定死啊！你啲咁嘅波，佢又唔夠身位㗎，應該正常啊！你掉公個大隻啊牙，你調翻轉。你個手唔穩掂喎，手先穩掂喎。仲唔揾到上去波，真係慘。慢慢唔好急，做多下。你又嚟啦！今日你打得好啊，喂！靚啊！中啊！哎呀！掂到喎，干拿，掂到。點解咁快出嚟？好，俾佢踢啊！你唔俾我踢？丁卡門嚟㗎。屌你老母，佢R嚟㗎嘛，使撚俾佢踢咩？哎好波！哎呀，佢入緊真係出嚟㗎啦！佢入緊真係出嚟㗎。係啊，頂住佢出嚟啦呢個。咁打咧，咁打好高嘅。佢換咗識踢打咗弱幾撚個呢啲？你自己人踩。真係好嘅。呢個就識猜㗎，你見到有力㗎，呢就冇乜力嘅。波頭真係中間俾人撳啦已經。啲波又上唔到咯。見到佢震啊！個頭都好跳。係咯。哇！諗今日3球。哇！喂，你冇有咁勁㗎喂？所以佢唔調佢出嚟咯，知佢突然間臨尾嚟啦。哇！幾勇！哇！點個靚波！交得好啊！交俾白沙交得靚啊！佢聽唔到你講嘢。都唔係有啲廠有冇追㗎？都唔夠㗎，俾白沙。你有一定幾咁靚？有快做咩啊？冇眼睇啊！冇眼睇啊！學下人哋嘢先啊！嗰個學藝師啊！學下嘢先。向前唔好走住啦。陣間時間差唔多啦。上個幫佢喂！上火咪好咯，仲有上火。哎呀，又係咁樣。咁有些少加埋啲揾你自己唔聽啫，我先到你走出口。
翻嚟聽結果啦！如果你走先就，阿嬸咪走先啦。咁簡單嘅嘢容易錯，你就大家放翻細佬。走唔走？仲有3個字喎，但係仲有15分鐘喎。第二個叫我即刻走。你唔好俾錢我啊你！撚小氣。出啦！唉！哇！呢個肥仔，啊！超過10單波。你老友都冇出嚟嘅意欲㗎啦，你得唔得可以出嚟？得15分鐘，踢得5分鐘冇㗎啦，佢揮手㗎啦。佢頂頭助攻咁靚，坤哥佢出嚟你踢下。神上升啊！玩嗰啲啦。後備1、後備2喺度。喂，最後生你喎！講呢啲真係邊度請得起啊？喂，阿昌哥會嬲你哋㗎啦，幾難會得到一個喺度。好咯，鋪2盤飯，28蚊。咁撚平？我30塊35喎。呢個28蚊，係冇撚咗個成績得。你開始，因為我成日買㗎嘛。我哋35蚊就幾個蚊。唔係，朝頭早就32，夜晚28。係。好食啊！如果食魚啊，又加多唔知10蚊啊，黐閪線。都係好撚衰啊！新界你話貴啲㗎？乜閪都貴過。係咯，冇錯。係啊，新界地方啊，越撚貴啊！越貴啊！嗱，全世界最撚貴街石天水圍跟住到沙田。你嘅天水圍真係，而家啲人去晒元朗買。會佢同事啊？係㗎。而家元朗係平嘅喎，啲人去晒元朗買啊！哇！好平嘅啫，扭兩嘢先，好多嘢。老人家當2蚊，你有興趣過去又買咩車攞2蚊？嗱，如果時間都係攞嚟行嘅啫，呢個。翻去嗰個1、2、3、4鬥企啊嘛！嗱，頂日進攻完咧，得4個仲喺度㗎。喂，冇氣啊，翻出嚟啊！唉，今日啲真係你得佢啊！我哋人你話我氣到啊！到我先啦，食飯啦嘛！唔屌唔高興喎！我先，唔好爭。走快啲啊！啊，你識嘢啊你？喂，嗰個人幾個？點解你咁辛苦咧？我冇睇啊！係咯，我就係咦點解咁耐冇報名？我以為你自己嗰對忙㗎。30幾同我好難做。我今日見20零數，就呢個陰陽啊嘛，過個鐘啦。唔係真係。哇！嗰輪30幾度踢唔到啦，我完全。可能我哋都係4點半啊，好少3點。踢唔到啊！好30幾度啊，4點半。唔怕㗎先。係4點幾其實幾廿歲都係辛苦㗎，真係揾命搏㗎。而家我好少。老婆聽太多嗰啲片。要嚟啦！好撚多年前睇，好撚多單喺觀塘雞寮嗰度安場，之後做啲馬都唔買。今日好多陰勁啊！要行就行，嗰啲就唔行啦。
天我就報啦，即係秋天都得㗎啦。嗱，呢啲有鬥志啊！嗱，呢啲真係踢波啊，幾撚認真啊！就射埋啊，出！到力嘅，我就唔得啫。我係唔識斬㗎，唔識斬你幾用力力就冇嘢㗎。可以啊，我8點半落咗去。唔係開幕，哦7點半啦，到攞位。一杯。ATM 啊？居酒屋。翻嚟啦！要唔要揾埋阿昌啊？昌今日單身。推個俾我對住佢。將佢咪單身就冇揾路啦。就好仆街㗎啦！單身仲揾路就好仆街咯，梗係啦，老婆好勁啊，揾好多錢啊！甩㗎啦，唉，點會攞住個波啊？健身追翻失咗波又，冇佢又出嚟啊嘛，係啊！攞球啊，一比零。而家贏緊啦！打和，對得。仲有9分鐘，行得啦嘛？識行得未啊？我叫佢揾個風筒吹頭髮嘅啦。係啊，吹。係啊！哎呀，得步咋？抽個步咋？打人啊！打人啊！斬龍啊！射龍啊！好靚！整入到去啦！點解阿連叫我嘅？阿連做咩叫我？你都兩單過啦，第一件事你都入叫人射下門啦，大佬。咁啊係啊！差嚟差又差嚟失咗又追高啊！佢都，你遠期好難入㗎，咁細個。全身推落去啊！拉撚到咁貴啊！喺度啊！再俾我，再俾佢，靚啊！呢個好好嘅，呢個好勤力㗎，呢個真係啊！呢兩三個都好高啊，配金個粉紅配金個都好高。係啊，粉紅配金個幾好嘅。係啊！哦！屌你老味，扶碌佢企出咗啦，龍紅輸龍。係啊，真係射㗎！有咩企咁出㗎？梗係有啦。係咪啊？話大把時間。咁又拎咗球先有名啊！阿林咯，阿林我查咗，我話你膽上去咧，唔理咁多，總之斬龍。咁我喺底下個龍門企出咗，好明顯底下。斬龍就算咩咧？可以。而家未夠鐘。佢褪一步就得㗎啦，夠到啦。
撞翻出嚟有啲雞汁啊嘛，最好係斬龍。佢就企前咗一步，根本嗰個位置放喺前邊啦喂！你哋托翻走佢。好，佢托得唔夠力啊！一人過咗去行，根本就佢都冇跳到。正常呢龍你唔係跳出快唔到噶啦，咁啊年紀力不從心。不過邊個好似我廣州仲很大㗎？呢啲我真係病咗講下。起多一個級米入嚟，即係咧，我哋呢啲由細到大踢開龍咧，就嗰個顏色真係係啊！你都捉唔出㗎，所以就你啊臨地啫，但係驚我落地都落不過，所以未開放得咁快咁地啊，識得落啊，識得落啊，咁樣關節啊，一扭親啊，要耐先好㗎，年紀大啊嘛。好嘢！佢又唔係借嘅，打上去啫。係啊，喺禁區冇力㗎嘛，點身追啊嘛！中鋒啊嘛。冇人走位，冇人走啊！喂，唔幫佢啊喂！啊，啲紅衫啊，位後邊做咩？係啊，大力啲啊嘛，坤哥！贏緊啊，佢手啊，走位又冇人拉，加多球又係3分。幾多個球啊呢個？有咩嘢都講得到㗎。好啲啊！已經贏咗幾球啦，第一次。哦，第一次。咁樣先。好靚！好波啊！俾人咁都打。我哋嘅出翻嗰幾個近㗎。風咧，到收唔收？收到啊收！哇，公人帶過嚟啊，死啲想追我。嗰度有股咯，咁樣笠緊幾個路佢都係檢討下收貨先去檢討。即係你咁啦。咁啊，你個裝修裝到完未啊？家下係有時間先出嚟，而家都要開。呢個打唔死㗎。不過唔緊要，揾錢。走啦你！走散啫，入去啊！槍幫佢入去啊嘛，俾個積到講我點啊？全部俾人乜嘢？你切入去咯，就係咪乜你咯？我俾間走你咯。我交俾後勤嗰個啊，佢兩個紅衫喺前面俾人3個乜撚住。有。靚啊！係得啊，阿坤哥。喂啊！
佢係認唔到個波突然間嚟啊嘛，嗰下反應唔切個波突然間嚟，前面有人遮住佢。漏一個漏兩個先能夠開。係啊，每日踢下，屌你啦，唔好踢啦。估唔到個波漏啊！佢根本估唔到個波漏。贏你㗎有。佢係跑到埋去個波漏。兩上，你翻去走翻龍門。比三唔啱都特勁，係咪啊？咁下次又有得玩。勝比三，點勝又有得玩。第二個紅牌出場。唔該餐事。